好，而家就嚟到第二條片啦，環境都依然係冇干擾，係安靜嘅。咁都除咗魚缸嗰少少雜音之外，咁訓練工具依然都係呢個零食啦。咁揀呢個都係因為佢哋對呢個零食嘅反應比較強啦。咁呢個就可以作為一個誘因喺度吸引佢哋嘅注意力，同埋都可以吸引佢哋做出呢個訓練嘅目標行為啦。咁今次嘅訓練目標行為就係希望佢可以學識轉圈啦，係同啱啱嗰個一樣，都係轉圈圈。咁都係成功轉到半個或者以上都算係成功啦。咁成功率大概就係60% 左右。咁簡單嘅熱身佢而家自己都進行緊啦，見到。咁都佢而家都碌嚟碌去，都見到佢係非常之輕鬆同埋冇應激嘅狀態啦。咁同埋先前佢都係冇接受過相關嘅訓練基礎嘅，即係都冇學過轉圈圈嘅呢個行為嘅。你唔好贏我傷。好，過嚟，過嚟，媽媽，起身，起身，轉圈，起身先，起身，起身。哎呀，你唔好瞓低，起身。媽媽，媽媽，起身。起身先啊，小朋友，起身，起身先，起身，你唔好瞓喺度，起身，你唔好喺度咕，起身，起身，企起身啦，你企起身開始唔到啊，係啦，企起身，轉圈。轉圈，轉圈，轉圈，媽媽轉圈，轉圈。係啊，你瞓低。你喺度咕嚕咕嚕。好，咁都係見到佢依然係唔理我嘅，即係淨係喺度好舒服咁樣喺度發出呢個電單車響聲。咁係啦，都可以見到佢係唔識轉圈嘅呢個動作。咁而家就開始俾零食訓練佢啦。好，起身，你起身先，起身，轉圈，轉圈，有冇瞓喺度轉啊？轉圈，轉圈，喂，你唔理我，我撩你，轉圈，企起身，你企起身，喂，去咗你一毛嘅？轉圈，轉咗少少，好 ，good boy，企起身，起身啦，企起身，好 good boy，哎呀，乖仔，好，嚟，轉圈，轉圈。轉咗啲，轉咗個頭仔 ，OK。嚟，轉圈，明白？轉圈，你直接咬我隻手，過嚟，呢度，過嚟，轉圈 ，good boy。好，轉圈，轉圈，轉圈 ，good boy。嚟，轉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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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good boy。好，轉圈，明白？轉圈，明白？
好，好嘢，好，隔離呢邊，係轉圈，轉呢邊，轉圈，轉圈，好，轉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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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度，有呢度，見唔見到？轉圈，慢慢，呢度，見唔見到？轉圈，呢度，呢度，係啦，good boy。好，嚟多幾次，呢度，轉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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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度，見唔見到？轉圈，轉圈，誒，小朋友，見唔見到？轉圈，哦，見唔見到？好，轉圈，轉圈，哦，轉咗頭仔，OK 啦。好，慢慢，慢慢，見唔見到？轉圈，轉圈，啊，你咬我手，轉圈，轉圈，轉圈，誒，係有兩毛嘅，小朋友，慢慢，慢慢，轉圈，好，可以見到佢都係唔配合我，咁就見到佢都成功轉到幾個啦，但係可能因為時間有啲耐，所以有啲唔耐煩，就唔繼續跟住我轉圈啦。咁冇啦，好，咁係啦，成功率都係要等之後先至計算到，而家都未計算到住嘅，係啦，咁都算成功啦，都轉到幾個，咁而家嘅訓練就結束啦，好，停止。